Hello， 歡迎收睇灣區 Ben Sir 探訪記，記得 follow 我哋 channel， 俾個 like 支持下啦。咁今期阿 Ben 咧就嚟到我哋中山嘅博愛七路啦，亦都係我哋成個中山咧豪宅區嘅一個聚集地啦。咁啊，而家嚟到呢一個屋苑咧就叫做澳豐天宇嘅。咁啊，呢個樓盤咧就由澳門發展商嚟開發啦。咁而家 Ben 企緊咧就係佢園林嘅一個位置啦。咁今期要介紹嘅重點咧就係172平方嘅大平層嘅戶型啦，兩梯兩伙嘅一個設計。而且可以望到成個山水園林嘅一個佈局啦。咁啊，其實而家我哋所企緊呢個園林嘅綠化係超高嘅，達到38%啦。咁啊，呢個園林嘅設計咧，亦都係請咗新加坡嘅設計師嚟操刀嘅啦。咁啊，成個園林咧都係按照呢啲水景，有220米嘅呢個長軸水景嘅一個佈局啦。咁啊，我哋講嘅咧就係藏山聚水啦。咁啊，成個屋苑嘅話咧，佢嘅一個綠化環境又好啦，或者水景又好啦，山景又好啦，咁啊成個入到嚟嘅話咧，成個人入到嚟係感覺非常之舒服嘅。我哋聽到一啲鳥語花香啦。咁啊而家講緊呢一個172方嘅單位咧，究竟有咩亮點咧？呢一個大平層，佢嘅客廳開間咧真係好驚喜喎，能夠達到7.9米嘅一個開間啊！呢個喺市面上咧亦都係比較少見嘅，170幾方竟然能夠做到接近8米嘅開間。正常我哋買好多嘅大平層單位咧，可能要上到200幾，甚至乎係300方先能夠達到呢個開間嘅。但係我哋呢個172方嘅戶型咧就做到俾你㗎啦。咁啊，第二點咧就係個價錢靚仔啦。我哋大平層咧而家講緊折扣咧12000幾到13000就可以攞低㗎啦，亦即係 total 總價210萬起咧就可以買到大平層嘅單位啦。咁另外咧，我哋仲有啲細則嘅戶型啦，亦都係而家近期新加推嘅。我哋嘅11號樓啦，11號樓嘅話咧，佢望出嚟嘅話咧就係有呢一個88方啦，同埋120方嘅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咧，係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山景嘅。而且我哋呢個樓盤咧，屬於一個半山腰上去蓋嘅啦，亦都係屬於一個豪宅小區嚟嘅。咁喺翻我哋嘅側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組群啦。咁所以我哋成個屋苑嘅話咧，個密度係好低嘅，去到1.5嘅低密度嘅小區咧，所以居住起身咧係非常舒適、非常之舒適嘅。所以而家我哋大家可以睇到入到嚟園林，嗱，攝影師轉個鏡頭，咁而家差唔多到我哋嘅泳池嘅中心區嘅位置啦。咁而家我哋就先去上去9棟，我哋睇下172方嘅單位先，開片。而家入到嚟呢間咧就係我哋172方嘅大平層嘅戶型啦。咁啊，首先佢係一個專梯專戶嘅一個設計啦，即係我哋呢一個9號樓咧，佢係兩梯兩伙嘅。嗰邊嘅單位咧，同樣都係172方嘅。咁啊，呢個單位嘅咧，我哋先嚟睇翻佢嘅一個講翻佢嘅一個賣點先啦。咁啊，第一個咧就係172方咧，能夠做到呢一個大橫廳嘅戶型咧，其實市面上係比較少見嘅。通常你要去到200幾，甚至乎係300方先有呢一個我哋叫做7.9米嘅一個大客廳啦。OK， 嚟講翻啦，呢個單位咧，我哋如果業主買咧，佢就係即係我哋客人買咧，佢係買裝修，即係買毛坯嘅清水樓嚟嘅。咁啊，後期咧就需要自己去做翻裝修啦。因為大單位咧，我哋係毛坯出售嘅；細單位咧，發展商就有包埋裝修噶啦。因為點解咧？買大 size 嘅單位啲人咧，就可能有自己嘅風格啦、品味啦，或者係自己中意啲格局啊、色調咧，就要自己去搭配翻噶啦。所以發展商就冇做統一嘅呢個裝修標準去俾到大家嘅。OK， 我哋入嚟先睇翻呢一個客廳嘅陽台呢部分，我哋可以行過嚟睇睇。呢度露台咧原本係一個趟門嚟嘅，咁啊推咗出嚟之後咧就做咗風窗效果啦，可以影呢一個園林景俾大家睇睇啦。今日落雨啊，所以我哋呢個咧係樓王單位嚟嘅。嗱，而家落雨天咧，望出嚟咧個景都唔錯啊，即係可以望到我哋嘅樹景啦，同埋我哋一個泳池景啦。下邊仲有一個網球場同埋一個羽毛球場啦。不過我哋側邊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嚟嘅，所以我哋而家喺4樓。你只要高過別墅咧，你買到8樓以上嘅單位咧，其實已經係好靚仔噶啦。OK， 我嚟參觀翻呢個客廳咧，其實佢原本嘅開間係4.9米嘅，4.9米。跟住點解話阿 Ben 話7.9米咧？因為本身呢度係有道牆嘅，即係後邊我身後嘅呢塊係一間房嚟嘅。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嘅情況咧，所以就可以參照翻發展商嘅呢一個裝修設計啦。就剝咗呢道牆之後咧，喺後邊增加多一個空間啦。咁啊可以入門一入嚟就可以感受到成個客廳係非常之靚仔嘅，因為呢個空間真係好闊落，同埋個視野係好開揚嘅。因為呢邊同樣都有個窗台啦，咁所以後期咧大家可以做翻呢個品酒櫃啦，做翻一 set 個嘅酒櫃喺度，同埋
埋做個吧台仔喺度。平時有朋友落嚟咧，我哋可以喺度傾下生意啊，飲下茶啊，或者品下紅酒啊，食下雪茄都唔錯嘅。咁啊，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多功能嘅一個空間啦，可以改動嘅位。OK， 我哋再嚟睇翻廚房位先。呢間廚房咧其實都唔細噶啦。廚房咧擺咗個6人嘅長台位啦，其實大圓台呢度都可以齋得落嘅。而且側邊嘅呢個位置咧係做咗我哋呢一個餐邊櫃啦。嗱，我哋參觀下呢個廚房先，做咗個細嘅島台喺呢度啦。咁入邊咧就係一個 L 型嘅設計啦。咁啊，可以去參照翻啦。佢嘅洗碗機咧就做咗喺呢個位置嘅。啊，洗碗機啦，西門子嘅，同埋我哋呢一個蒸焗爐啦、烤箱啦，同埋雙門嘅大雪櫃咧，都係全部有位置可以預留翻嘅。啊，同埋我哋呢一個3件套啦。不過呢啲咧就係我哋買落嚟就清水樓嚟嘅。咁啊，同大家講翻咧就可以參照翻呢一個設計方式同埋個裝修風格啦。咁啊，同埋呢個位置其實我覺得幾實用嘅。嗱，試唔試我過嚟睇睇？呢個位咧，到時可以自己做翻呢一種即係一個撈空嘅形式嘅，即係擺放一啲罐頭啊啲嘢咧，就方便易攞啲，唔使下下都要開門嘅。所以我哋睇多呢啲樣板房咧，自己裝修咧都有啲靈感嘅。嗱，再過嚟呢邊咧，其實佢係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嚟嘅，即係呢度佢同樣都係有個趟門出嚟係個露台，而家推埋出嚟之後咧，就做咗封窗嘅效果啦。咁啊，所以會顯得成個廚房同埋個餐廳咧會特別大。咁啊，另外仲有一個隱藏空間咧，就喺呢度啦。我哋嘅洗衣房，豪宅嘅標配啊嘛，170幾方都要有自己嘅獨立嘅洗衣房啦。咁啊，同埋我哋呢個位置咧，其實可以做翻個工人房嘅，因為我哋呢度都有窗啦。咁佢同樣都可以望到我哋下邊嗰啲遠景啊，同埋我哋別墅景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放個單人床咧，我哋就可以工人喺呢間房瞓就得噶啦。咁後邊咧仲有個隱藏空間咧，就係我哋嘅走火通道嚟嘅。咁啊，平時咧我哋就會閂埋呢個門噶啦，咁啊基本上就唔會開噶啦，係啦。OK， 我哋睇完咗呢一個廚房位同埋我哋呢個餐客廳嘅佈局咧，我哋而家入去睇翻我哋嘅房間究竟係點樣先。跟住我鏡頭呢邊行。嗱，同埋值得講嘅一點咧，就係呢個位置咧，佢亦都係有一啲豪宅嘅風範啦，即係入門口咧，因為我哋呢個位置就係門口啦，即係入門咧就正對住呢個玄關位啦，係做咗個車食嘅處理啦。咁啊，同埋咧後期都可以自己搭配翻嘅，因為而家我都幫業主搞緊一個單位嘅裝修啦。咁我呢個位置咧，佢後邊係做咗一個發光板嘅，即係買咗塊車石大概2萬幾蚊啦。嗰啲花紋係好靚嘅，所以一着燈之後咧，成個車石咧有個透光嘅感覺，所以後期可以自己搭配翻啦。OK， 呢個係一個入門嘅一個屏風位啦。我哋先睇翻呢間房先，呢間房咧而家4樓咧同呢個樹差唔多係持平嘅，所以望出去咧都係綠油油一塊嘅。呢間房同樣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同埋呢啲包邊位咧，我覺得做得都幾唔錯嘅，即係呢啲木色嘅面板啦。因為交樓咧佢就係白色嘅牆嚟嘅，所以大家可以後期去搭配翻呢個裝修嘅設計啦。側邊嘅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一門到頂嘅衣櫃嘅。咁啊，同樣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可以擺到雙人床啦。咁啊，再出嚟呢間房嘅側邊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嚟㗎啦，都係做得唔錯嘅成個空間感啦。咁啊，側邊嘅呢個位置咧，洗手間嘅後邊嘅位咧，就有間兒童房咧，係做咗榻榻米嘅設計啦，全部都係採用咗呢個半落地玻璃窗嘅。咁啊，入嚟呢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我哋首先睇翻個套設嘅部分先，一個鑽石型嘅一個企缸位啦。咁啊，成個空間咧其實都足夠晒㗎啦。阿 Ben 咁大 size 嘅一個體面積，一個面積喺度咧，都可以齋得落啊！我哋呢個星盤咧，其實如果我哋後期自己裝修翻咧，通常可能都會改翻2個星盤啦，即係呢邊做一個，呢邊做一個，跟住咧佢鏡面櫃可以參照翻呢個方式都唔錯嘅。跟住呢個空間 OK， 我嚟睇翻呢一個主人房嘅佈局啦。咁呢間主人房咧，同樣都係望到我哋呢個景嘅。望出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泳池景同埋園林景咧，係完全冇遮擋嘅一個視覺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樓王單位啦。咁呢間主人房咧，同樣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啦，而且係擺咗個 king size 嘅大床喺度啦。咁另外咧，衣帽間嘅位置就喺我哋側邊嘅呢個位啦。咁我覺得咧就做得比較小氣啲啦。如果170幾方嚟講咧，其實呢一個儲物櫃咧係比較少嘅，即係我哋叫做衣帽間啦。咁佢只有2排嘅衣櫃啦。所以通常咧，我哋呢個單位點解唔係做精裝交付咧？因為佢真係有好多嘢要需要改動嘅，所以清水樓嗰時改咧就最好最方便噶啦。咁啊唔使再揼錢落去，即係做一啲拆牆體啲嘢啦。咁嗱，我哋呢邊咧就呢間房咧就會有好多人做呢個改動噶啦，就係將呢間房咧變成我哋嘅主人房嘅衣帽間，
所以我哋入嚟嗰左手邊就衣帽間，右手邊就我哋嘅睡房。咁我哋嘅門咧可以選擇喺中間呢度做翻道門嘅，咁就唔需要呢兩道門噶啦，拆咗佢，中間入嚟兩邊就一邊係衣帽間，一邊係睡房啦。OK， 咁啊講緊呢一個單位咧，而家折完咧大概係12000幾到13000嘅價位啦。我哋總價圍落嚟嘅話咧，大概210萬起呢個單位。咁啊首期款嘅話咧，大約只需要32個到啦，月供7500就可以上車噶啦。OK， 而家呢個係大單位嘅，接落嚟咧，阿 Ben 帶大家睇下，如果係中意小單位嘅家庭冇咁樣住嘅情況咧，我哋可以考慮翻88方同埋120方呢兩個質素嘅戶型啦。咁如果跟住鏡頭，我哋轉過去88方。OK， 咁而家 Ben 上到嚟呢間咧就我哋88平方嘅戶型啦。咁啊呢間咧就已經係包埋裝修㗎啦，即係我哋小面積嘅產品。咁啊交樓標準咧就已經係配埋咗我哋呢個3星嘅一個智能嘅密碼鎖啦，有呢個指紋同埋拍卡，仲有我哋一個密碼解鎖啦，都係我哋交標嚟嘅。咁啊瓷磚而家望到就係呢個顏色啦，灰色嘅比較簡約風格一個設計啦。咁啊呢個80幾方嘅廚房咧就細咗啲啦。咁啊當然呢個趟門都係裝好晒㗎啦。咁啊，呢間廚房咧喺80幾方入邊嚟講咧就細身少少啦 ，L 型嘅設計，但係操作空間咧就少啲。即係呢度做完升盤之後咧，切菜嘅空間就得呢個位置啦。咁啊，所以咧就比較局限啲啦。咁如果經常煮餸嘅朋友咧，呢個戶型可能就唔係咁靚仔啦。如果啲輕餐飲咧，其實 OK 嘅，即係1、2個人兩公婆住嘅。咁我哋廚房嘅側邊嘅位置咧，仲有個露台、生活陽台。生活陽台咧就可以擺放翻我哋嘅洗衣機啦，喺呢邊嘅位置啦。咁啊，同埋呢個就係我哋廚房嘅佈局啦。側邊嘅位置咧都可以齋得落我哋一個單門嘅雪櫃嘅。出嚟嘅話咧，呢個位就可以擺翻個4人嘅一個餐台啦。咁啊嚟睇翻我哋一個客廳嘅部分。客廳嘅部分咧，我哋嘅電視背景牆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嚟嘅。我哋係用咗呢個長布嘅一個面板啦，搭配埋呢啲木色嘅面板去做嘅。咁啊，所以到時電視機咧就可以擺翻呢個位置，就唔使再花錢去做呢一個背景牆噶啦，亦都係比較簡約一啲風格啦。即係你搭配翻啲家私咧，呢個色調搭配翻啲家私咧，淺色又好或者深色都好咧，都容易搭配翻一啲嘅。呢個客廳嘅開間有3米半啦。嗱，我哋再嚟睇翻呢個戶型最驚豔嘅一點咧，最亮嘅一個亮點咧就係呢一個景觀噶啦，呢一個 view 嗱望出嚟。呢個山景一排個山景係完全冇遮擋嘅。而家我哋喺9樓啊，我哋高層少少咧，幾乎係望晒成個中山嘅城市夜景啦。喺前面嗰座咧，最高嗰棟咧就係 Coco City 嚟㗎啦。所以我哋平時去嗰度消費咧，去食飯啊、飲茶啊、睇電影啊、shopping 啊，嗰啲都好近㗎啦。講緊都係幾分鐘嘅車程。咁啊，我哋閂埋個趟門先啦。咁啊，同樣呢個都係我哋交標嚟嘅。咁啊，上邊嘅中央冷氣咧都係配埋㗎啦，包括燈帶嗰啲咧都做好晒啦。嚟先睇翻我哋嘅一個公共衛生間先。咁啊，公共衛生間咧亦都係做咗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旗桿位啊、坐廁馬桶都係我哋交標嚟嘅。咁啊，我哋參觀下第一間房。咁啊，呢間房咧可以擺到一個1.5米嘅雙人床啦，即係齋埋到呢邊。咁啊，做兩邊落床嘅情況下咧，呢度仲可以做一個一門到頂嘅衣櫃啦。呢間房咧都叫做 OK 啦，80幾方嚟講。咁啊，我哋可以睇翻第二間啦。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去用啦。呢間房同啱先嗰間差唔多幾多嘅，同樣都可以擺到一個1.5米嘅雙人床啦。咁啊，最主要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咧空間就比較大啲嘅，嗱，可以擺到個 king size 嘅大床啦，同埋側邊嘅位置可以做翻我哋嘅衣櫃啦。咁啊，同樣都係望山景嘅。呢間主人房咧就冇帶套廁啦，因為我哋88方咧係做咗3房1衛嘅設計嘅。OK， 如果想要2衛嘅朋友咧，我哋可以一間睇翻120方嘅戶型。咁啊，講翻呢個單位嘅售價先。88平方咧，而家總價圍落嚟大概係90萬左右咧，就已經係包埋精裝修俾到你噶啦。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首期咧，只需要14萬，月供咧3200蚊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噶啦。喺呢一種景觀又有山景，樓下咧又係有泳池，同埋又係富人區嘅位置咧，性價比真係好高。OK， 咁啊，如果大少少嘅朋友咧，我哋而家轉個鏡頭，我哋睇翻120方嘅戶型，轉頭見。OK， 咁而家入到嚟呢間咧就係120方嘅戶型啦。咁啊喺我哋11樓嘅03嘅單位呢度。
因為我哋下邊嘅單位咧仲未裝修完，同埋而家全面都喺度搞緊裝修㗎啦。因為我哋12月份就即將交樓啦。咁啊，主要咧就上嚟影影呢個單位嘅格局同埋個景觀俾大家睇睇啦。咁啊，首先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啦，兩邊都有露台嘅。我哋先嚟睇翻呢個露台先。嗱，呢個露台咧亦都係好長身形嘅，連埋到廚房呢邊望出嚟咧，都係呢一個山景係完全冇遮擋嘅景觀，佢就會比88方咧會更加靚仔啲，因為佢仲可以睇到嗰一面嘅山景啦。咁啊，所以咧就非常之唔錯嘅。呢個單位咧，120方咧，佢就做咗3房2衛嘅設計啦，就填補咗我哋啱先。如果係覺得一個洗手間細嘅朋友咧，我哋就可以選擇翻呢個啦。嗱，廚房位咧，呢個亦都係一個放大版啦。啱先個廚房咧就細咗好多啦。再基本上呢個位置咧就係做翻個燃氣灶。跟住呢邊我可能會做翻星盆啦，例如大家睇翻都預留咗埋呢個水管噶啦。跟住側邊嘅呢個位咧會多翻一個倒台啦，所以個操作嘅空間咧就比較大啲，即係個 U 字型嘅廚房啦。咁啊，同時亦都可以預留翻一個雙門雪櫃位啦。咁啊，嚟睇翻呢一個客廳嘅部分啦。咁呢個客廳咧，嗱，上邊嘅冷氣而家都係預留咗喺度裝緊噶啦。咁啊，同埋呢一個露台咧，亦都係行出嚟俾大家睇睇呢個景觀係點樣嘅。呢個露台咧亦都好長身嘅，因為佢都係連埋第2間房噶啦。嗱，呢度連埋咗呢間房啦。咁我哋主要睇翻佢側邊嘅視野咧，其實望落去咧都唔錯嘅。側邊嘅視野即係可以睇到我哋一個花園同埋別墅嘅一個景觀啦。OK， 咁啊而家跟住鏡頭咧，我哋再睇翻佢嘅一個房間嘅佈局啦。咁啊而家就係一個工地嘅狀態嚟嘅。咁啊我哋就唔入去參觀啦，可以感受下呢度第1間房啦。跟住咧呢間房嘅後邊咧就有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咁啊對面咧就係我哋啱先講嘅嗰間連埋露台嗰間房啦。呢度就有2房噶啦，已經係2間房啦。跟住再入嚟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再過去對面咧仲有間房，所以佢係4房嘅一個設計咧。呢度仲有間房嘅嗱。咁啊同埋後期嘅朋友咧，亦都係將呢個改成我哋衣帽間都得。如果你唔需要4房，可以改成3房都 OK。咁我哋而家呢個單位咧，咁啊講緊總價咧就係126萬，就已經係包埋精裝修噶啦。跟住咧，我哋嘅首期咧大概19萬，月供咧4500蚊就可以上車噶啦。呢個就係120方嘅單位啦。咁而家我哋已經睇完咗呢3個戶型啦。咁阿 Ben 就翻到售樓部同我哋工作朋友講下呢個屋苑嘅區位點樣翻香港，同埋有咩方式可以翻到香港。坐車啊，定係坐船啊，定係行深中橋啊、港珠澳橋啊，都一次過同大家講清楚，包括我哋周邊嘅配套啦，同埋而家賣緊嘅一啲樓層同埋座數。我哋轉頭售樓部見。OK， 咁啊 Ben 已經翻嚟售樓部嘅呢個位置啦，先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呢個屋苑嘅區位先啦。咁啊，首先我哋澳豐天御咧就喺中間呢個位置啦，位於我哋博愛6路同埋7路嘅交匯處嘅地方嘅。咁啊，之前阿 Ben 亦都有拍過博愛7路上一啲豪宅盤啦，同埋華雄景娛圈啦，亦都有影過俾大家睇啦。咁啊，今次拍呢個盤咧，咁啊因為呢個屋苑咧，佢目前嘅一個價錢就係比較平嘅，啱先亦都介紹到啦，1萬0蚊嘅單價咧就可以上車啦。咁啊，以前嘅博愛7路咧，打底都係2萬蚊1平方起嘅。OK， 我哋先講翻佢個區位同埋個交通配套先。咁啊，首先由我哋呢個樓盤咧翻到香港咧，我哋有4條路線嘅。第一條咧就可以行翻我哋呢個港珠澳大橋啦，經過呢個港澳高速之後咧，接駁翻港珠澳大橋咧，大概係個半鐘車程度咧，就可以入到我哋香港嘅關口噶啦。咁啊，呢個第一條路線啦，第2條路線咧就係行翻我哋而家嘅深中通道啦，由我哋屋苑出發咧，喺博愛7路呢度咧，直接接埋呢個翠欣快線，經過深中大橋之後咧，大概50分鐘車程咧，就可以落到深圳灣過關噶啦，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第3條路線咧，就喺我哋呢一個馬鞍島嘅新中山港碼頭呢度咧，我哋可以搭船，可以直接落到去我哋香港嘅中港城同埋港澳碼頭啦。咁啊，大概嘅船程咧，亦都係講緊70分鐘度咧，就可以由中山直接翻到中港城噶啦。咁啊，第4條路線我哋可以睇翻啦，而家最新度起緊嘅就係我哋一個叫做深茂高鐵噶啦。咁啊，由我哋中山站呢度咧出發咧，我哋坐一站到南沙，跟住到虎門到深圳北之後咧，再轉落就係西九龍站噶啦。咁啊，全程大約就45分鐘啦。咁啊，呢條高鐵咧預計亦都會喺明年就會通車噶啦。咁啊，所以你住喺中山咧，其實有4種交通方式係可以翻到香港嘅，而且佢選擇性好多，周邊嘅直通巴士以及我哋嘅深中跨城公交嘅總站咧，就喺我哋屋苑嘅側邊博覽中心嘅位置，嗰度18蚊可以到
前海啦，同埋28蚊可以到福田口岸啦，到我哋一個蓮塘口岸啦，所以成個交通係好方便㗎啦。OK， 我哋再睇翻佢周邊嘅一啲食肆啦，我哋10分鐘嘅車程咧就已經有呢個遠洋大順嘅商圈啦，同埋我哋嘅 Coco City 啦，以及我哋嘅富日城 Top Park 啦，亦都係圍繞住我哋呢個項目10分鐘以內嘅車程。咁啊，亦都係目前成個中山咧最 top 嘅一個商業體嚟㗎啦，所以我哋周邊嘅吃喝玩樂已經係應有盡有啦，同埋我哋樓下咧自身就已經帶有我哋一個商業街㗎啦。OK， 咁啊呢個區位咧就講到呢度啦。咁我哋介紹翻而家主要賣緊嘅一啲產品面積同埋一個樓層嘅分佈啦。咁啊啱先又睇咗我哋呢一個172方啦，以及我哋呢一個88方同埋120方嘅戶型啦。我哋都睇翻嚟呢度咧。我哋9棟咧就係我哋啱先睇嘅01同埋02咧，呢兩個 size 咧就係我哋大平層172方嘅單位㗎啦。咁望出嚟咧就係呢一個泳池景啦，同埋別墅景咧係完全冇遮擋嘅。咁啊，另外最後介紹翻嘅咧就係我哋11棟嘅。我哋嘅01同埋02咧，分別係89方同埋88方。咁03同埋04咧，就分別係120方同埋113方嘅戶型啦。咁啊，其實咧，如果選擇小面積嘅朋友咧，就會推薦翻11棟嘅單位啦。咁啊，11棟嘅話咧，我哋嘅02戶單位咧就係88方嘅，望翻成個景觀係完全冇遮擋嘅一個視野嚟嘅，咁啊佢係可以望到成個山景嘅，即係你高過10幾樓以上咧，基本上完全冇遮擋嘅景觀啦。雖然係朝北向，但係咧勝在係個景觀有優勢啦。咁啊，如果選擇01嘅話咧，89方咧，因為前面仲有我哋嘅8棟同埋9棟咧，就會有啲遮擋啦，咁啊只能夠買低層望花園景觀㗎啦。OK， 咁另外仲有一個03咧，就係120方，佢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戶型，所以如果選擇細則嘅咧，可以建議大家考慮翻02同埋03啦。咁啊價錢方面咧，我哋11棟咧，我哋嘅均價咧大概係低樓層我哋9000幾起啦，跟住到10000蚊到11000蚊左右。咁啊，如果係我哋9棟嘅話咧，咁個價錢會稍微貴啲，因為佢大平層嘅單位嚟嘅。咁啊，價錢大概就去到12000至13000左右啦。咁啊，呢個就係我哋而家所有沙盤賣緊嘅一個戶型同埋一個分佈啦。咁我哋早期嗰啲咧就已經開始收樓啦，同埋別墅亦都賣緊嘅。如果對呢度嘅別墅都感興趣嘅，亦都可以掃描我右上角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嘅 QR code 咧，我可以將別墅嘅資料發俾你。咁啊，呢度別墅咧分別係400幾方至700幾方嘅單位啦。咁啊，總價就係700萬到1800萬左右啦。咁呢個係我哋嘅別墅嘅產品嚟嘅，就已經係可以即買即住㗎啦。咁另外我哋高層嘅洋房咧，就係預計喺今年嘅12月份左右咧就可以收樓㗎啦。咁啊，呢個屋苑咧，我哋嚟總結翻幾個評分啦。咁啊，第一個咧就係佢嘅外立面係唔錯啦，即係由起樓，即係我哋早期收樓嗰啲業主嘅單位咧，到而家咧亦都保養得好好嘅，即係成個外立面，包括呢個屋苑嘅物業管理咧係相當之唔錯啦。因為一個澳門嘅老細發展商嚟嘅。咁啊，第二點咧就係入到嚟呢個屋苑咧就有做即係鬧中帶靜嘅一個感覺俾到我啦，因為我哋出去10分鐘已經有好多繁華嘅商圈啦。咁啊，翻到嚟我哋屋苑入邊咧，其實係好靜嘅、好舒服嘅一個小區嚟嘅。佢亦都係有啲豪宅嘅感覺啦，因為佢要揸車咧上到小半山腰上邊嘅一個感覺嘅。咁啊，所以呢個咧係我覺得呢個樓盤嘅評分點比較高啦。咁第三點咧就係成個小區嘅屋苑嘅園林設施係做得比較靚啦。咁啊，第四點咧就係而家價錢最緊要價錢銀碼係比較平啦，即係10000蚊度咧就可以上車啦。以前呢個盤咧冇18000到20000蚊係攞唔低嘅，而家基本上係劈價劈一半噶啦，所以性價比特別之高啦。咁啊 Ben 亦都有啲朋友咧係自己買咗呢個小區自住嘅。OK， 咁啊今期嘅影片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啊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亦都可以同我哋約翻實地睇樓。咁啊掃翻我哋嘅WeChat 或者係 WhatsApp 嘅 QR code 咧，就可以同我哋約翻啦。亦都要將詳細嘅 floor plan 同埋我哋嘅 video 咧，再 send 個高清嘅視頻俾到你嘅。咁啊，今期嘅影片就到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